今個冬天啲天氣咧真係奇奇怪怪，成日凍幾日暖幾日。尋晚我瞓覺嘅時候咧，突然間唔知點解好想食台灣嘢，所以我今日決定去食台灣嘢。哇！一諗起嗰啲臭豆腐啦、蚵仔煎啦，仲有乜嘢鹽酥雞、大腸麵線，諗起都流口水。嗱聲去睇下有啲咩好食先。咁既然講到食台灣嘢呢，今日就嚟試下呢間台味軒。呢間嘢都開咗好耐啦，不過我一路都未試過。以前好似有喺超市見過佢哋有嗰啲急凍嗰啲食品，但係我就唔記得我有買過。同埋其實而家呢，食台灣嘢真係冇乜選擇噶啦。上邊嘅 Markham 就有爸爸啦、Papa Chan 啦，咁跟住都好似冇乜，我都唔係好識好多台灣嘅餐廳而家。如果你哋知嘅又介紹下。呢間台味軒咧就喺 Birchmount 同埋 Huntingwood。其實呢個 mall 咧，你唔好睇佢細細啊，隱藏咗好多美食店喺度㗎。嗱，例如嗰度遠遠嗰間 Chris Jerk 啦，就係食嗰啲加勒比嗰啲 Jerk Chicken 啊，嗰啲聽講話食幾好㗎。咁和花越南牛肉粉我自己又食好多次啦，非常好啊！呢間就係。好啦，我哋嚟開餐啊！話唔凍，其實都陰涼啊！今日睇下買咗啲咩食先嚇。蚵仔煎。其實即係蠔仔煎蛋啦，台式嘅蠔仔煎蛋啦，咁有甜醬辣醬啦，跟住有我嘅至愛臭豆腐，仲跟埋一啲嘅高麗菜添，正。酥雞勁大盒咯，係8個零銀錢，超抵食啦。同埋大腸麵線，裝到滿瀉啊！抌咗啲垃圾先。第一樣要試臭豆腐，一來要趁熱啦，係咪？嚟下先啦，新鮮炸㗎，頭先熱辣辣脆卜卜，一定要點咩啊？辣醬啊，就唔辣辣呢啲辣醬。哇！好耐冇食過臭豆腐啊，超懷念啊！新鮮炸起，其實以前去 Night Market 咧，我都有買臭豆腐。哇！嗰陣時排隊排到飛起啊嘛，記唔記得？又熱喎，夏天。高麗菜就係嗰啲醃咗酸酸地嗰啲啦，等你個口唔使咁悶咁寡，啲感覺翻嚟啊！跟住試下蚵仔煎，上邊有辣醬甜醬啦，爛佢先。咁啊有地瓜粉啦，所以成個餅咁樣嘅。蠔仔嘅份量咧，就唔算太多，可以再多少少咧，應該仲更加好食嘅。蠔仔係新鮮啦，唔會腥，跟住加埋甜醬、辣醬啊、生菜啊、蛋啊、地瓜粉嗰啲一嚿咁樣咧，唔知點解咧入到個口嗰度咧混埋一齊嗰種味道咧又好好食嘅喎，你又吹佢唔脹。分開一樣樣咧就未必好食，係要撈埋一齊懟落個口度咧咁先好食。試下個鹽酥雞先啦，勁大盒咯，8個零銀錢，超抵食。佢有個鹽酥雞飯仲平7.99嘅啫。我如果隻手有啲震咧，係因為我開始有啲凍。酥雞好耐冇食過啲咁鬆化嘅鹽酥雞。而家好多出邊，尤其是珍珠奶茶鋪咧，個個都有鹽酥雞噶嘛。但係好多係炸到乾晒硬晒，話佢呢啲係勁鬆化嘅。不過唯獨是咧，就好似欠缺咗一啲九層塔嘅味道。佢好似冇落到九層塔落去鑊油度炸。點解我咁講咧？因為上次我都幾年前啦，同我朋友炸鹽酥雞，或者出嚟係我朋友炸鹽酥雞俾我哋食。
咁佢make from scratch 啦。咁點解啲鹽酥雞會咁樣一粒粒咧？就係因為用咗地瓜粉。地瓜粉一落油鑊炸嘅時候咧，就會咁樣一粒粒。咁另外點解有咗九層塔香味咧？原來你炸嘅同時咧，要揼啲九層塔落個鑊嗰度炸，咁所以你嗰啲油咧就會同時間有埋九層塔嘅香味。但係呢度我就好似食唔出，不過佢個雞就真係炸得好好食，超酥香、超鬆脆。跟住就係蚵仔大唔係蚵仔，係大腸肉羹麵線。顧名思義啦。肉羹啦，係咪？肉羹即係啲肉豬肉碎啦，猜埋一嚿，又係撈咗啲粉咁樣嘅。呢度有劈蒜肉喎，我食完翻去肯定俾人投訴啊！跟住有大腸，啲大腸咧？大腸喺邊啊 ？Where's my 大腸？喺度，哇！切得好細嚿，做咩事啊？佢哋大腸變咗細腸添而家，超細嚿咯，你睇。唔知台式係咪咁細嚿咧？我以前食嗰啲我唔記得係咁細嚿嘅喎。試下個肉羹先。佢呢個希健係好適中㗎，不過咧好似酸咗少少，醋可能略為落多咗少少。麵線就OK 嘅，麵線係唔錯嘅 ，overall 都係唔錯嘅。不過嗰個大腸咧，我希望可以再做翻大嚿少少，同埋俾多少少啦。雖然肉羹佢唔孤寒，但係大腸就好似真係孤寒咗少少。睇唔睇到啊？細腸，其實嗰啲嘢嘅味道咧。點講呢？咁我自己本身唔係台灣人啦，所以我係從一個非台灣人嘅角度去睇呢啲台灣食品。咁我就不嬲都覺得台灣食品咧係比較重味少少嘅，同埋帶酸帶辣帶甜嘅。咁好多時咧仲係幾種味撈埋一齊，唔係唔好食，係好食嘅。但係爭咗啲咩呢？嗰日同一個台灣朋友傾偈，咁啱見到呢間鋪頭，我就問佢：喂，呢間嘢得唔得㗎？咁佢就話佢話呢間嘢其實係味道係冇問題嘅，但係欠缺咗啲咩呢？我哋喺加拿大就係欠缺咗嗰種台灣嘅風味，即係話等於你喺香港街邊篤魚蛋，同埋你喺呢度喺三不賣喺鋪頭篤魚蛋，都係兩個感覺嚟㗎，係咪？唔係話佢味道有問題喎，風味呢樣嘢呢，你冇㗎，冇得講㗎，你係冇就係冇㗎啦，係咪？但係多倫多呢，其實我哋多倫多人咧都已經好幸福㗎啦。因為其實好多呢啲鋪頭咧都已經佢哋個味道係做得好似我哋原本食到嗰個味道，咁風味就冇得強求啦。同埋講開我嗰位台灣朋友咧，其實佢都有自己個 YouTube channel 嘅喎，佢係一個音樂人嚟㗎，彈 bass 好勁㗎，得閒就可以撳呢條 banner 嗰度睇下。整多個臭豆腐先。其實初移民嚟嘅時候咧，即係90年代啦，90年代初啊，咁都好多台灣嘢食。咁我哋上邊列治文山呢度就有蓬萊一杯屋啦，10蚊任食肥牛火鍋。嗰陣時我係僆仔一個，食到人哋就嚟要拋我哋走咁滯。鹽酥雞同臭豆腐咧冇得頂，一流一定要試。其他嗰兩樣咧就睇你個人喜好啦。咁同埋我一個人都食唔到咁多嘢，我已經嗌咗4樣嘢，其實已經好過分嘅啦，我覺得。我知道有啲 YouTuber 佢哋好犀利嘅，可以嗌10幾樣嘢，我真係做唔到。話越食越凍啊，頂唔順啊，要翻屋企啦。同埋個天都開始陰啦，唔知一陣晏啲會唔會落嘢咧？仲有啊，我今日咧其實係未正式嗰個stay at home 嗰個 policy 未正式 affect 嘅，今日禮拜3嚟嘅啫，應該 suppose 係聽日星期4先開始噶嘛，所以唔好鬧我啊，我唔係喺條街嗰度遊蕩噶。今日條影片嚟到呢度先啦，希望大家中意啦。如果中意我視頻咧，就記住訂閱、讚好、留言同埋分享咯。我哋下次再見，多謝晒收睇，拜拜。